OK，咁好歡迎大家翻嚟 PBL Pro CS5 第3課嘅 tutorial。我哋呢個 lessons 就係 introduction 嘅 lessons。OK，咁第一、第二課咧就講咗好多口水係咪？關於點樣開一個 PBL Pro 啦，點樣開一個畫面啦，但係仍然啦，我哋係未有個 video 或者 audio 入嚟噶。OK，咁我就將呢個 files close 咗去先。嗱，我 save 低咗噶啦呢個 files，咁我 close 嗰個 project 啦。咁呢個 project 咧就叫做 church.proj 嘅，咁你哋會喺個sample video 嗰度揾到噶啦。OK，咁我開翻呢個 project，咁我哋撳呢一個，咁 recent project 撳去開咗，咁就開一個 project。咁第日你哋 save 咗個 project 啦，一開就開得翻噶啦。OK，咁我哋點樣去攞一個嘅 video 入嚟啦？咁個方法係非常之簡單嘅啫。咁有幾多個方法呢？咁你可以撳 file 啦，然之後 import。OK，跟住咧就喺呢一個嘅folder 裏邊啦，去揾一個 file 你 import 入嚟。假設我而家 import 一個啦，就係 Old House 呢個 video。咁呢個係 F4V。咁F4V 係咩 video 啦？F4V 個 format 咧其實係 Flash 啦，CS files 可以 create 出嚟嘅一個 video format 嚟噶。咁除咗 SWF 之外啦 ，Flash CS file 啦，亦都可以 create 一個 F4V 嘅 format 嘅 video。咁我就揀呢個啦，然之後撳 open，咁佢就會攞咗入嚟呢一度噶。咁你可以喺呢個 thumbnail 嗰度啦，即係呢個細圖嗰度啦，play 一 play 呢個 movie 嚟到睇噶。OK， 嗱，雖然好細個，但係你都起碼睇到啦，呢個係一個 video 噶，咁係一個好短嘅 video clip 嚟嘅啫。咁咧，其中個方法就係咁樣 import 一個 video 入嚟噶。嗱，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你可以喺呢個空白 project 呢個地方空白嘅地方 double click，然之後揀一個 video，OK， 或者幾個 video 啊，咁我可以揀幾個，我撳實個 control 啦，揀第一個，再撳實個 control 啦，係揀晒呢啲 F4V 嘅 video 揀晒入嚟噶。OK， 咁得嗰啲啦，我亦都可以揀埋啦，撳實個 control 啦，係揀埋入嚟噶。然之後我撳 open，咁就所有 video 啦就會擺放咗喺呢個地方噶。咁就當然係相當多啦，係咪？咁所以你見到啦係唔夠位擺，係咪？相當多噶。咁我哋去拉低啲，等我闊啲嘅地方啦，我可以睇到全部嘅 video 都擺喺度噶。嗱，我亦都可以擺埋啲聲音嘅檔案入嚟啊，每個 video 嘅檔案啦，我亦都可以喺呢度啦，係 preview 啦 ，OK， 就好似頭先咁樣 preview 啦。咁聲音嘅檔案都得噶，喺空白嘅地方 double click 啦，然之後我揾一啲聲音嘅檔案 ，OK， 咁呢度咧係個 sample video 啦，咁我出翻一層啦，我揾一個 sample audio，咁呢個係一個聲音檔案，我加咗入嚟啦 ，open， 咁呢個聲音檔案亦都入咗嚟。嗱，聲音檔案亦都可以 preview 係咪？唔可以嘅，聲音檔案因為冇vision 啦，只係可以 listen 啫，唔可以 preview 啊。咁你可以撳呢度啦，係聽到一啲聲音檔案噶。OK， 但係睇唔到，因為佢係淨係聲音嘅啫。咁呢一個咧就係 audio 噶。OK，咁我可以亦都係拉開啲啦，俾大家睇到多啲嘅位。嗱，我再 double click 啦，我再入多一啲嘅靜止圖片嘅檔案 sample graphic。OK， 靜止圖片，譬如我一隻鴨同埋一個 church， 我攞兩個靜止圖片嘅檔案攞咗入嚟，呢兩個檔案啦係靜止嘅圖片噶。OK， 呢個並唔係 video 噶，咁係靜止嘅圖片。嗱，你見到我攞咗咁多檔案入嚟，好亂係咪？有啲係 video 啦，有啲係 audio 啦，有啲係 graphic， 即係 JPEG 噶。咁所以我為咗方便起見啦，我最好就喺呢一度 project 呢度啦，係 create 一啲我叫 folder 或者叫 bin 嘅東西。咁我right click 呢度啦。佢一個邊，或者我撳下低呢個，好似一個 folder 咁，其實佢見到啦，佢寫住 new 邊噶，咁我 click 落去啦，佢一個邊啦，呢個邊啦就係一個我寫住 videos 咯 ，OK， 嗱跟住我就揀晒所有 video， 第一個啦，撳實個 shift 掣，揀到最尾嘅 video， 撳住佢拉落呢個邊度噶 ，OK， 咁我就塞晒落個邊度，咁呢個邊啦裝住嘅純粹係 video 嘅。OK， 同樣道理，大家識點做啦。咁我哋 create 多一個邊啦，呢個邊啦叫做 audio 係咪 ？OK， 然之後將呢個 audio file 啦拉落去呢個邊裏邊噶。OK， 亦都係收埋佢啦。再 create 一個邊啦，其實你可以 right click 揀 new 邊啦，或者撳下低啦。咁我 right click 揀 new 邊啦，然之後 create 一個邊啦，叫做 graphic 啦，或者我唔好叫 graphic 啦，叫做 images 啊。然之後將呢兩個 image 啦。兩個 JPEG 嘅 file 啦，係擺喺呢一個 images 嘅邊裏邊。咁你擺起上嚟啦，係較為整齊啦，方便一陣間你處理嘅時候啦，唔使咁亂噶。咁 OK，咁呢度我開翻闊啲，因為你呢度已經足夠個位噶。嗱，你亦都留意到啦，當你揀咗呢個 sequence，which one 呢個 sequence 啦，你一拉出嚟啦
OK， 你會睇到個 sequence 係更加多嘅 information 㗎。咁你留意到啦，呢個 sequence 就係每秒鐘係25格啦。呢個 sequence 係幾長啊？23分鐘啦。呢個 sequence 係有啲乜嘢啦？呢個 sequence 嘅係 parallel 線路啦，所以係720×576㗎。咁 OK， 當然啦，你開到咁大你就冇位擺其他嘢係咪？OK， 嗱講咗咁多，咁我哋想睇睇啦，係啲乜嘢啦？我哋想睇睇啦，就係喺呢一個嘅 source view 裏邊啦，去睇翻個 video。咁我而家 click 落呢一度，開個 video 個邊啦，揀個 old house。OK， 我揀個 old house 啦 ，old town 啦，我揀個 old town 啦。嗱，只要你撳住佢，撳實呢個 video， 拉落呢一個嘅 source 裏邊，放手，咁佢就會擺咗個 source 裏邊噶。咁喺個 source 裏邊啦，你就可以有呢啲咁嘅 pay button 啦，去 pay 噶。咁呢個咧就係 pay 啦。OK， 咁你可以 pay 個 source 較大啲嘅位啦，你可以睇到，亦都聽到聲音噶。OK， 咁你可以隨時 stop 咗佢啦。OK， 你亦都可以 pay back 一格啦。逐格 payback， 咁你可以睇下去到邊一格啦。嗱，譬如我去到個汽車啱出咗嚟呢一格啦，然之後剪咗佢啦，咁啊一路 pay 去後邊啦，邊一格我又亦都剪咗佢啦，等等噶。咁你呢啲啦 pay head 啦，喺下一堂我再講啦。OK， 咁呢一個咧就係 source view， 你只要拉入嚟嘅啫。嗱，如果你可以拉咗入嚟之後，你話發覺唔啱喎，我要第二個嘅，你可以見唔見到上高呢個 source old town 呢個啦？撳呢個箭嘴，然之後 close 咗呢個 source view 啦，你亦都可以攞第二個 movie 啦，係拉落嚟噶。OK， 咁呢個係第二個 movie， 你亦都可以照樣啦，係 pay 呢個 movie 噶。OK， 咁我而家 stop 咗佢啦，拉翻個 pay head 去翻最前面啦。當你拉個 pay head 嘅時候，你咪見到有聲音啊。如果你聽到有聲音嘅時候啦，就係因為頭先我 preference 啦，我係教咗啦，我係拉個 scoring 嘅時候啦，係個聲音會跟住我哋 score 噶。OK， 咁呢一堂咧就教到大家啦，點樣去攞一啲 video 嘅影片片段落嚟啦，點樣執齊一啲嘅邊啦，擺好你哋嘅 video 啦、graphic 啦、audio 啦。OK， 咁去到呢3堂啦，教到而家啦，咁大家就開始知道，咦 Premiere Pro 都幾好玩喎，唔係頭1、2堂咁樣咁鬼悶嚇，得個講字。咁第3堂起碼有啲 video 你可以睇到。咁提醒大家呢啲 video 啦，我喺YouTube 上高咧係攞落嚟噶。咁所以如果大家想話我唔中意呢啲 video 啊，咁你可以上 YouTube 度啦，你可以用 YouTube downloader 啦，係 download 一啲 video 啦，去剪輯啦，係砌翻一套嘅電影出嚟啦。咁你中意啦 ，OK， 咁呢一個啦，第3課我就講到呢一度，咁下一堂啦，再見啦 ，OK，thank you，拜拜。